文迪，過2日啦嘛，想點啊你？而家單嘢由我接手。唔知你講乜？你都突切得耐啊，靚仔，平時喺度牙三斬，由今日開始有排你買啊！楚紅，喂，文迪，你又想變咩魔術啊？哦，你嚟睇嘢啫。爽嘅單人操，我今晚又俾佢，殺狗俾佢啊！死者幹，我阿紅對左眼平時係嚟電女嘅，家下俾你搞成咁樣，你話會打到你幾殘先至可以泄心頭之恨啊？如果你銀行戶口多3000萬，會唔會開心啲？我鍾楚紅份人一向視錢財如糞土嘅，你區嗰3000萬，咩？講多次，幾多錢啊3000萬，哇，咁犀利！只要你幫我做一件事，我就俾呢筆錢過你。切，你咁貿然就咁攞出嚟，你又唔係污糟錢嚟咩？唔係啊，老賓孫之所以入嚟坐監，全部都係佢個女婿劉宇祖害佢。嗰個仆街殺咗佢個女，仲謀埋嗰副家產。我想幫佢報呢個仇啫。我鍾楚紅雖然唔可以講得係咩好人，但係總算有一份江湖嘅義氣。見你講得咁凄涼，我唔幫你嘅，你仲算係人嚟嘅咩？至於嗰3000萬啦喎，我事後拎去扶貧。我有世界劃啦，你首先就向個情婦摩拿埋手。哦，用美男計。摩娜小姐，有人送花俾你，唔該，唔使。哦，摩娜小姐，我藏身喺呢個陰暗嘅角落裏邊，凝視咗你已經超過1小時。你嘅美貌就好似一支針一樣，深深插入我嘅神經中樞，令我顫抖着，顫抖着。唔係，你而家見到呢個人唔係我，我只係一個渺小嘅男人。我有理查基爾般嘅相貌，史泰龍嘅身體同埋周潤發嗰雙深情嘅眼睛，我絕對配唔上你。我忍唔住啦，冇錯，送花嗰個係我。暗戀係痛苦嘅，我唔可以忍受啲咁無窮無盡嘅折磨。你想溝我啊？唉，你對我嘅誤會實在太深啦！唔想就算啦。啊，我想。憑咩啊？咁啊，當然就係憑我令你欲仙欲死，死完再死，點床點隻，咬碎銀牙嘅功夫啦。你好啲啊，你佢好啲啊。邊個啊？大隻就未必有用嘅。咁比較下。唔知幾位有冇些少自卑感咁咧？我行走江湖20幾年，就只得一個花朵，就叫 Jason。我有投訴，我覺得佢係做嘅，一明眼人一睇就分到真假噶啦。啊，聽講最近咧就有隻嘢叫直袋，一擺入去泵氣咧就大噶啦。我相信係嗰款咧。喂，唔好似大拱下拱下噃。哎呀，都話唔好再拱咯。年初見你啲咁嘅人，我起碼見唔得啦。哎呀，早啲翻去瞓啲小紅豆。喂，咩小紅豆啫？我都話，哎呀，喂，哎呀，唔好再對喎。哎呀，俾下面個朵好喎。文迪哥話我衰咗啦又。喂，即係老實講啦，你無論如何要教下我究竟細佬應該點轉彎嘅。我話晒都叫一代 Jason， 如果再係咁樣搞落去咧，我連企都冇定企噶啦，唔該你啦。殺手紅，我老實同你講，我唔曉轉彎嘅，我夾埋大個工人呃你嘅咋。你曉？唔曉㗎？喂，你唔肯教我啫，你驚我學曉之後，我應過你啫係嘛？我真係唔曉，點教你啫？我真係唔曉啊嘛。唔教就算啦。
我都無謂逼你講咁多大話啦。好彩，我都仲有另外一個師傅，唔好好似你咁下下度手踭嘅。等我學識之後表演俾你睇，你到時冇眼。你同我出去！哦，咁嚟冤枉我？喂，間房好似係我噶噃。滿啊唔滿啊嘛，俾翻你啊！嗯。